武汉肺炎肆虐，在四出撲口罩和消毒用品防疫的同时，大家都应该提升身体质素，抵御病毒。站在中医学角度，不知道又怎样看抗疫呢？其實今一次的武漢肺炎的疫情，在中醫的角度來說，其實屬於瘟病，是一個外邪侵襲人體的過程。我們身體去預防一些外邪侵襲人體，其實是主要是依靠我們的胃氣，所以呢，其實我們最重要是強化胃氣，就不是走去強肺。增強胃氣其實有兩方面的，我們會健脾胃和增強個肺，即是補肺氣。為什麼呢？因為胃氣是源於脾胃，因為胃氣都是屬於氣的一種。咁另外咧就係、是、依賴我哋個肺去宣發個胃氣去肌表嘅地方，即係我哋嘅身體嘅表面嘅地方去預防外邪。近日喺坊間流傳唔少抗疫茶或者湯水，市民照單全收自己煲嚟飲，會唔會有問題㗎？其實最主要有兩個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就係話，因為武漢肺炎咁有個肺字啦，咁所以好多人咧就將成個關注點就放咗喺個肺嗰度，就不停咁俾一啲潤肺嘅建議啦。咁其實武漢肺炎係一個瘟病嚟嘅，其實係要增強我哋個胃外能力，而唔係去潤肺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見到好多嘅坊間嘅一啲嘅所謂嘅偏方啊或者食療啊，其實根本就係已經係一條治病嘅方嚟㗎啦。我哋好重點一樣嘢要分開嘅就係治病同埋防御係兩個唔同嘅概念。你冇可能喺未病嘅時候就食一個治病嘅方，其實好多時你喺未病嘅時候食治病嘅方係會令到你自己身體削弱咗。其實喺中醫角度啦，無論係治病因為預防疾病啦，其實我哋好重點一樣嘢都係因人而異。咁所以其實你去揀一個合適嘅湯水，最緊要都係視乎翻你嘅體質。咁例如啦，舉個例，我哋喺好多嘅偏方裏面，我哋會睇到都有金銀花嘅。其實咁金銀花其實係一個好寒嘅藥物嚟嘅。咁如果你係一個冇病嘅情況，而你自己本身嘅體質係屬於偏寒涼嘅，脾胃亦都係比較差嘅話，咁其實你食咗金銀花或者大量去食嘅話，其實係會破壞咗你嘅脾胃，亦都破壞咗你嘅陽氣，咁就得不償失，甚至到可能令到你更加容易患病。既然是这样，我们就请医师就着寒性和热性两种体质介绍一些可以增强体质的汤水啦。两种汤的做法都一样，首先将猪肉切件，出水，再将药材浸泡，清洗，生水落汤料，水滚之后转细火煲个半钟头就饮得了。全民自救抗疫手册新增内容，教你做足个人防疫措施。